大家好，大家好！今日帶大家翻嚟睇一演，睇下老友間屋豪華到咩程度？呢、個老友識咗10幾年㗎啦，都係因為第一次10幾年前同佢家姐做咗一間之後咧，佢同佢哋嘅家族做咗10幾間。咁呢個咧佢係最細嘅細佬，咁終於都見到佢有成就啦。而家一個4至5人單位，440尺做咗2房。咁你話豪華程度去到邊度咧？都係因為呢一個客咧先做咗啟欣苑嘅。咁我哋睇一次，介紹一次嘅廳先啊。咁呢度咧一入門口一個獅子櫃，呢度咧一個飯台750乘米2，咁真係好舒服噶啦。咁然後咧佢做咗幅岩板牆，岩板牆咧，咁呢一個櫃咧嘅玻璃櫃咧就係喺個房偷咗出嚟嘅，咁做緊條子門。咁然後咧，有埋我哋幸福家園嘅茶几，再有翻呢一個1.9米嘅梳化，再可以個按摩椅。咁你話呢一個廳舒唔舒服啊？咁呢邊電視櫃咧嘅2.88米嘅電視櫃，咁夠長夠大氣啦。咁再加翻上呢度咧係嘅廁所後邊嗰個牆身咧做咗一個玻璃櫃，咁然後再偷出嚟呢度做咗一個圓軍嘅門。咁以前一味驚話呢一個嘅啟欣苑唔拆得嘅廁所廚房有點難做唔舒服，但係咧我哋再去用腦諗一諗去做呢個廁所廚房都好靚嘅喎。雖然佢唔拆得喎，都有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，照樣有分門，咁好靚嘅。轉頭先介紹。咁我哋咧再睇多一次嘅廳，睇下你中唔中意豪華到咩程度？靚唔靚啊？一樣有翻我哋幸福家園呢個燈底。OK， 我哋會介紹房先，轉頭再介紹廁所廚房。咁呢一個紙人房都好有特色嘅喎。咁呢一個隱形門入邊嘅紙人房點嘅咧？平時咧個門咧就喺中間開，呢一次咧嘅喺呢一度開，因為呢一邊咧嘅就係按摩椅，所以咧個門口好適合喺呢邊開。咁喺呢邊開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咁佢嘅呢個窗咧，咁晾衫各方面都好舒服噶啦，係咪都好爽噶啦？咁然後呢一個房5尺大衣櫃，再加床尾吊衣櫃，呢一個做法嘅好處咧，佢唔阻個窗5尺床。咁輪到翻嚟呢邊睇下呢一個床頭櫃靚喎，呢一個咧嘅做咗燈底有埋絲台之後咧，呢度平面嘅凹咗入去咧，做咗一個擺飾櫃嘅嘢。上邊一個化妝櫃，咁又一個平面嘅喎，唔會突出嚟嘅喎。重點就係呢度啦，呢度留空一個位俾你攞擺結婚相或者擺自己嘅畫落嘅咧。咁呢一個紙人房又係新款嘅，值幾多分啊？呢個紙人房係咪好爽咧？又有翻個窗又唔阻。好，咁我哋要睇下另外一個房點好唔好？OK， 咁睇多次嘅廳先，真係一入嚟呢一個廳咧，基本上咧係唔想出去嘅。咁你翻嚟屋企有咁嘅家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咁我睇翻呢一個房啦。咁呢一個房咁啦下邊4隻床，上邊3隻床。咁呢一個咧嘅個房。上邊攞嚟3隻床俾小朋友瞓又得，或者預定咗俾工人姐姐瞓又得。咁然後都一樣有個大嘅衣櫃嘅。咁呢個房咁呢度咁做嘅床頭櫃呢個直成係做晒櫃桶，唔要嗰個寫字台咯，因為俾老人家瞓。咁4隻床，上邊3隻床，O 唔 OK 啊？我哋再睇翻我哋改造咗嘅廁所廚房。因為呢個廁所廚房咧真係唔拆得，我哋真係要諗計。點諗到佢最靚咧？呢一個圓軍櫃，一入門口咁一個圓軍櫃，係咪好正咧？一入門口咁望到呢度有盆花，呢度有個飾櫃，已經好舒服噶啦。然後咧嘅廚房，呢個廚房咧佢係唔拆得，所有牆身都唔喐得。我哋點做咧？做翻呢個趟門咯，嗰個趟門一樣可以照一個 U 型嘅廚房。U 型嘅廚房咧，咁貼翻晒岩板，乜都齊啦，洗衣機蒸焗爐乜都齊。
咁啊消防櫃、洗嘅垃圾桶喺呢一度。咁啊一個咁嘅廚房，你又中唔中意啊？咁啊睇翻個廁所啦。咁呢個廁所真係好重要啊！咁廁所咧唔拆得嘅情況又點咧？咁啊一入去，咁呢度咧就做翻一個咁嘅浴櫃。咁嘅浴櫃咧，陪面盤又得，陪底盤又得。個廁所喺中間，上邊咧113cm 嗰嘅鏡櫃。咁咁做咗個鏡櫃又中唔中意啊？入邊擺好多嘢嘅喎，嗰啲乜都可以咩廁紙球啊，乜都牙膏牙刷全部喺度。咁呢個企缸係真係舒服啦！呢個企缸一個直嘅企缸，咁然後咧真係做緊少少硬玻璃膜又磨砂嘅，我覺得冇咁高檔，咁但係好高檔啦！呢個咁咪三趟門之後咧，一趟開之後，咁入邊咧就好闊落噶啦。咁中唔中意啊 ？O 唔 OK 啊？呢個就係關生呢度還介紹下先，因為特登凹咗呢個位咧，咁可以擺毛巾架啦，下邊可以擺嗰個地拖桶，咁然後就係咁啦，O 唔 OK？多謝大家，呢個就係關生。